想要嘅改變入邊。OK， 你最想要嘅結果，一定喺你最唔想要嘅改變入邊。相信改變，奇蹟會出現。OK，Sandy Tellison 同我哋講 ，the best is yet to come。OK， 最好嘅還仍然喺後頭。我哋咧係嚟掌握我哋自己嘅明天，我哋係有責任咧創造自己未來嘅幸福嘅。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因為時間好緊迫啊，所以咧我講得係1.5嘅倍嘅嗰個時間速度啦，係講嘅。咁嘅時間咧交翻俾咧我哋嘅主持人啦，又掛咗你嘅嘢做啦，我哋交翻俾我哋嘅主持人嘅做啦。好，我哋一次俾你掌聲。個事實證明咗咧，真係我都係其實係有價值嘅。不過咧喺個咁快嘅市場裏邊咧，對 Nu Skin 最有價值嘅嘢咧，先會擺出嚟俾大家睇㗎。OK 啊，所以咧嗱，我都唔講咁多廢話啦。OK， 但係我想同大家提一樣嘢咧，其實咧Lily老師咧頭先講咗好多個傳奇故事咧，但係其實佢本身已經有個傳奇故事嚟㗎。你諗下，當初反對咗佢9個月嘅先生。今日同大家企喺同一個台上邊，同大家講呢度有1萬個華太嘅市場喺呢一度，呢個本身係咪一個傳奇故事啊？係啊，並且佢哋兩夫妻由零創造整個嘅事業到而家成為芝麻美元名人，我覺得應該要俾一個好大嘅掌聲俾佢哋兩位，非常之厲害。係啊。佢哋嘅威力好犀利，我聽完佢兩位講完之後，我個腦就係阿 Fanny 老師同埋華太着住印度嘅衫就想行出去做嘢啦。OK， 咁以後嚟當然啦，我哋有一位靈魂人物咧，需要請出嚟嘅，同我哋咧做一個即係 action call， 呢個非常之重要。咁以下落嚟咧，我請呢位老師咧，我自己個人用一句説話去形容佢嚇，我覺得佢咧係即係玉樹臨風成潘安嘅。OK， 咁30多年前咧，呢位老師咧即係睇中咗呢一個 Nu Skin 嘅低成本、低風險嘅一個非常之有潛力嘅商機啦。咁同佢自己本身咧喺美國喺加拿大咧一個投資銀行嘅副總裁嘅工作相比較之下咧，係一個非常之有價值嘅一個嘅事業商機。咁我喺佢身上咧學習得到嘅，除咗一個專業人士本身有一個嘅專業嘅表現之外咧，我覺得咧仲係一個非常之厲害嘅與時並進嘅一個精神。OK， 咁我覺得最犀利嘅地方就係咧，而家公司成日講喺網上面做social media 啦。OK， 佢都有一個網名嘅，叫 Uncle 60。OK， 我覺得咧我喺呢一個 social media 上邊咧都冇佢做得咁出色咁叻嚇。你諗下，即係一位前輩級嘅老師，但係咧佢喺呢一個social media 上邊咧，佢都做得咁出色，佢其實都係由零開始去學習。OK， 咁所以咧，我喺佢身上亦都睇到一個成功人嘅特質，就係咧，所有嘢咧唔緊要嘅，從零學習但係咧可以咧比所有人咧都做得更加出色嘅。咁所以咧我哋咧以下落嚟咧，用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25屆總裁金品牌大使崔元元先生，全部老師出嚟同我哋分享，好嘛？多謝 Nicky 嘅介紹啊！亦都多謝 Spencer、Lily 咧頭先咁澎湃同埋咁即係精準嘅分析啊！其實佢講得咧，其實就嗰兩個題目都係比我更優秀係嘛？但係唔緊要，你知咧做呢個生意咧就係咁奇妙嘅，你只要揾到比你更優秀嘅人，咁然後咧睇得通呢個生意咧，你咧就真係可以係瀟灑人生啦！今日呢個嘅其實嘅流程咧，只係我哋喺通 WhatsApp 嗰陣時咧，